主啊！呢個掌聲俾主耶穌嘅，使唔使俾勁啲啊？多謝主 ，Amen。頭先咧嗰個嘅 Randy Clark 嘅特會咧，多謝弟兄姊妹啦，我哋非常之踴躍嚇。基本上咧，因為我哋今次咧會同步兩個教會一齊做啦。咁喺港島區嘅喺灣仔一個叫 Divine。咁啊喺我哋呢邊咧就星期五夜晚，星期六下晝，星期六晚啦，咁3場，咁啊基本上咧我哋大部分嘅飛派晒啦，咁啊我哋最後咧而家得翻50張飛嘅啫，就係放我哋內部，所以你今日即係散咗會，即係好嗱聲攞啦。咁啊嗱，即係如果你真係攞唔到飛咁嘅狀況，唔使驚嘅，有兩種情況，第一。可能攞咗飛因為我哋免費派發啊嘛，係咪？有啲弟兄姊妹可能咧唔到啊，定點樣咧？咁我哋就將會喺聚會開始20分鐘之後咧，如果有飛嘅都唔嚟咧，而冇飛嘅嚟咗咧，咁我哋就會喺開始聚會之後20分鐘咧，就將個位置咧就讓俾啲冇飛嘅弟兄姊妹嘅。咁如果你真係咁你事後先嚟會點樣啊？我過咗1個鐘先嚟啊，定我冇飛真係又點樣咧？咁我哋就會喺教會有第二啲嘅房間咧，咁我哋都可能咧就會用電視轉播，會喺第二啲地方，咁啊都即係去盡量去接待啦。因為除咗我哋自己本會嘅弟兄姊妹，都有好多外邊嘅教會嘅弟兄姊妹咧，好渴慕啊！咁啊今次咧即係阿 Randy 牧師咧都係第2次嚟香港啦。咁啊今次我哋就試下用兩邊教會咁樣轉播。如果狀況激烈咁啊，會唔會第時咧我哋就即係再租地方？因為今次都想將最多，我哋又唔想即係買飛啊，搞好多行政嘅嘢啦。但係即係就想用翻我哋兩個教會，咁我哋就會減省咗好多即係不必要其他嘅開支。務求咧，所以我哋可以唔使即係收費用啊嘛，可以免費咁樣啦。咁啊，佢預備咗嘅材料都成本書咁厚啊！哇！即係佢個筆記都即係相當厚。咁可能到時咧就會即係我哋而家都整理緊一啲中英文嘅筆記啦。咁就可能係當中嚟到嘅會場咧，會有一個即係好平嘅價錢。咁咧就係可能30蚊、50蚊，我唔知最後即係個價錢要睇翻Divine 嗰邊即係俾我哋意見啦。咁可能我哋就會咧，大家淨係可能就係買佢嘅教材咁得㗎啦。咁啊就喺個成個聚會裏邊咧，好似等於買咗本書即係上咗一個課程咁樣啦。所以好想鼓勵弟兄姊妹，得翻最後嗰50張飛，咁啊盡快咯，好嘛？好，感謝主。咁啊今次咧我都想做少少報告啦。咁啊我啱啱咧就係喺巴黎翻嚟啦。咁啊就係我哋4個人啦。咁啊冇時間整相嘅咧 Facebook download 嘅啫。我哋自己自拍咁啊。雙牧師同阿 Mandy 傳道咧就同阿 Kathy 同 Gabby 咧就之前喺3月中咧就去咗荷蘭，喺荷蘭就辦咗第一次嘅經歷神營會啦，類似啊咁。雙牧師上個禮拜可能應該都有同你講少少啦，係咪？咁啊，我就聽到好多咧就 feedback 啊，好多嘅迴響啦。咁啊，今次即係我哋撞到有啲，哇！我去過啊，雙牧師同埋即係成個團隊都好好啊咁啊。佢哋就去咗又搞咗3日嘅類似經歷神營會。咁啊，當中咧都幾大挑戰啊！未信嘅又有，傳道人嘅又有咁樣嚇。咁又即係有啲嚟自個背景非常之傳統，咁啊又唔可以講聖靈充滿啊咁嗰啲，咁但係佢商人就帶佢哋去進入神嘅同在嘅裏邊咁樣，有好多又見到異象啊，有啲甚至被聖靈充滿喎，你知唔知啊？就乜都唔講啊，但係主嘅靈咧就大有能力嘅同在，佢哋係做咗8場嘅音樂會啦，咁啊跟住咧呢兩個女孩子咧就咧。雖然牧師就同阿 Mandy 傳道就翻香港咧，呢兩個女孩子就從咧荷蘭咧就嚟到巴黎。咁啊，我同阿 Stephen 咧就去到巴黎咧，15天裏邊咧，我有15場嘅講道，3場嘅音樂會。所以有啲同工就話：哇！你嗰啲相咧，你個個都知擘唔大眼咁嘅，冇辦法啦。咁啊，好攰啊喺嗰度，即係好多嘅服侍聚會咧。咁啊，有咧喺我哋自己本會啦。嗱，呢個就係我哋嘅巴黎嘅復興教會啊！嗱，呢啲即係成個狀況咧，朦朦地啊，唔好意思啊，上網去睇清楚啲啦。咁啊，呢個全景嘅照片啦，咁我哋就租借咗一個嘅叫做 Anglican Church 咩聖公會嚇，我哋租借咗一個聖公會，呢個聖公會都係聖靈充滿嘅。咁我哋一路喺嗰度聚會啦。咁就神啊，今次令我好興奮，原因咧就係第一次，我由1996年我第一次去巴黎。到今天都15年啦，我相識咗嗰邊嘅同工15年啦，見到有啲有第一次，我成日即係笑嗰啲同工啦。我第一次去巴黎1996年嗰次，阿生佢哋記得㗎啦，一餐法國餐都冇得食，淨係攞咗個急凍嘅法國蝸牛翻香港喺教會呢度嘅微波爐叮嚟食。原因佢今日先嗰啲同工15年後講翻個原因俾我知，佢話我哋唔識法文啊嘛。
唔夠膽帶你去法國餐廳，唔識叫。所以當年佢係啲鬼佬嘢唔好食嘅，食中餐啦。咁啊，當年我去咗1個禮拜做，日日食溫州菜，即係我食餐法國餐啦，日日都冇得食咁啊。即係所以今15年後終於揭盅啦。但係今年我點解咁興奮咧？第一次去喺我哋嘅崇拜裏邊咧，有中文即係講普通話啦，同埋法文嘅敬拜同時進行啦。哇！我哋俾掌聲，我哋主好唔好啊？哇！即係用法文嘅歌，好似我哋咁咧，好似我哋敬拜有中英文歌詞咧，係咪？咁我哋唱廣東話，有時我哋會唱下英文，啱唔啱啊？佢哋就而家咁啊，開始唱法文，又開始唱普通話，真係見到第二代興起嘅。咁啊，就5月1號開始咧，以前咧呢一部我哋教會大部分都係溫州人，咁我哋會有普通話同溫州語翻譯。喺今年5月1號開始就唔再翻譯溫州話啦，開始有普通話嘅崇拜，同埋溫州話崇拜。咁我哋 target 5年之內，我哋想咧發展法文嘅崇拜。所以當中有冇啲人啊？你法文 OK 啊嚇？咁啊，即係啊有啲喺後邊啊做 video 嘅姊妹已經預咗一個啦，阿 Bonnie 啊咁樣啊，咁啊我自己而家都準備要學少少啦。咁啊，因為同啲年青人交往咧，唔能夠成日蹦書今晚打老虎咁樣嗰啲咁啊，頂咗句咩昂花呢樣嗰樣幫啦別最叻就幫啦別 T 㗎啦嚇，食得好咁樣嚇，因為所以啊冇乜第二句，但係即係學少少，因為可以同多啲青年人咧交通啊，咁啊因為第二代嘅青年人成長咧，同埋今次咧好感恩，咁我哋又去咗一個廣東話嘅崇拜啦，即係音樂會啦，咁我哋做咗3場音樂會，咁呢度係其中一場啦，就係喺巴黎嘅，係一啲廣東人咁啊幾好啊！咁我哋即係喺當晚人，間教會唔好多人，但係咧嗰晚有超過40人決志啊，40人決志，哇！令我哋去間教會好興奮啊！我從來未見過咁大嘅復興啊！咁啊，即係好感謝主啊！咁啊，即係喺中間我冇機會俾相你哋睇，咁咧我哋就咧去咗德國啊，不過陣先講德國。咁啊，最後咧我哋咧就係做咗2件事啦。第一就係一個呢個嘅天主教堂嚇，就係咧全個巴黎我哋第一次。亦都係巴黎嘅第一次，眾教會聯合做咗一個嘅佈道會啊！呢個係一個創造咗歷史啊！咁啊，眾教會啊，即係代表住唔同嘅教會啦，有好多宗派啊，唔同嘅即係或者對聖靈嘅工作唔係好開放啊。過去都覺得哇，因為咧喺意大利咧有一間復興教會，喺巴黎有3間復興教會。因為巴牧師嘅名聲都幾響啊，啲人好中意用我哋嘅名啊！喺意大利有一間復興教會啊，就做得唔係咁好啊，即係有好多製造咗好多矛盾啊，所以有啲人咧誤解咗對復興教會。所以感謝神咧，喺過去3-4年間咧，我哋喺歐洲咧都做好多嘅報導啦，令到神嘅恩典咧，我哋嘅教會嘅名聲咧喺度重新建造啦。其中喺巴黎咧有一個嘅機構叫餐飲業福音團契，簡稱餐福嚇。咁佢哋口號就係餐福，餐福，餐餐有福，飲飲食食重新得力啊！呢個就係我哋啊，所以我哋跟得佢多咧跟得佢多咧就會肥嘅啦，你知唔知啊？因為做咗一啲服侍，餐福梗係要餐館閂門先可以去啊，成日11、2點去啊。咁你問阿生啦，一去到唔好講，整隻燒鵝先咁咁咪就係去嗰啲探訪。但係佢哋真係好好嘅，但係我哋走遍歐洲好多地方，敞開咗好多福音嘅門啦。嗱，商牧師今次做嗰個團契都係一個嘅佢哋嗰個餐福搞嗰個叫做姊妹營會啦。咁啊，但係我哋走開咗好多路，所以今次咧好感恩好多教會就係對福音教會，我哋重新有一個新嘅認識。嚟緊咧，歐洲真係好多嘅邀請我哋做敬拜特會啦，邀請我哋做 camp 啦，邀請我哋做 youth 啦，邀請我哋做佈道會啦。所以弟兄姊妹，即係歐洲係一個福音而家嘅硬土，我哋華人可以重新呢個開展工作。所以今次係第一次，你知唔知賣嘅飛咧？一般有5蚊，但係咧有100張飛係賣50蚊歐羅，50蚊即係500蚊喎。所以我哋講笑咁啊，同阿 Steven， 哇你勁喎！喺歐洲啲演唱會500蚊張飛喎嚇。咁啊，阿 Steven 即係同埋阿 Gabby 即係一齊啦做演唱。今次係一個好特別嘅，因為呢個會堂咧，天主教堂乜都冇入邊。即係如果大家有去過歐洲旅行咧，咁啊好長嘅呢度，好長。咁呢度見到兩邊咧啲柱咧，其實側邊仲有2階嗰啲走廊嘅。即係2階走廊啊！咁啲走廊咧坐滿晒人嘅當時，咁咧佢哋睇唔到現場喎，因為個台喺度，但係走廊後邊啲柱睇唔到啊！咁點算咧？
乜都冇喎。嗰邊啲華人教會咧冇呢個嘅經驗做呢啲音樂會，唔似我哋咁樣咩流行敬拜啊咁勁㗎喎，係咪？佢哋冇呢啲嘢喎，咁點咧？咁啊，佢哋即係就揾咗3個 projector， 即係打嗰啲慘啦。揾勁啲音響公司，即係得2部嗰啲好光嗰啲啊，流明嘅。一般嗰啲佢得1部就好渣嗰啲咧，就擺喺中間。咁佢個幕又唔夠大喎，租極都冇咁大個幕。個幕咧要起碼有下邊嗰度4.5米，即係4.5米，即係高過人啦，係咪？咁啊，因為要俾人通過，咁上面個幕咧就大過我哋呢個幕嘅，每個都。我諗係差唔多，我哋呢一個幕嘅差唔多幾乎要即係1倍多，差唔多近2倍。咁點咧？咁唔緊要，我哋教會咧即係大部分嘅溫州弟兄姊妹咧都係做服裝生意嘅。佢哋真喺鋪頭嗰度車咗幾塊超大嘅白布嚟喎。咁死就點樣晾上去咧？我哋啲長老就買啲鋁通咧，揾啲鋸喺現場鋸，我遲啲俾上去睇，即刻駁埋一齊喎。跟住揾咗即係租咗2個嗰啲架咧，就將佢舉起喎。哇！我大開眼界啊！現場全部都係你想像唔到嘅嘢，大家手作仔咁啊，就將佢搞掂咁樣喎。哇！真係神嘅恩典啊！真係哇！嗰個地方回音大到不得了。嗱，真唔知點搞咁啊！我哋咧即係好彩，平時我哋喺教會都學少少音響啊。咁我就同其中一個弟兄咧咁啊搞下音響，所以即係喺教會你每日做牧師，即係淨係做音響，跟住最後我仲要搞 PowerPoint 同佢哋咁啊 tune 嗰啲嘢。最好笑佢哋將嗰部機咧，佢哋揾到部嘢咧就將嗰啲video 嘅信號，因為喺側邊完全睇唔到個台啊嘛，就需要咧射到中間。咁啊，佢哋話可唔可以出字幕啊？但係佢哋又第一冇咁嘅人，第二又冇咁嘅能力，所以將來啲咩導演啊咁嘅啊，你哋啱啊去啊幫下手啊，冇人坐 panel 啊，去整一部機。哇，9啊丈遠，我喺中間嗰度撳咗個掣，跑去前面睇下嗰個掣係咩？跟住佢嗰個你知啲嘢咧，通常你撳咗嗰個功能表出嚟咧。10-20秒到佢自動熄㗎咯，我跑到去前面都成10秒啊，睇唔明啊，法文嚟嘅，咁就跑，跟住正想睇下，哎呀又冇咗，跟住跑翻去中間又咁啊，越來越如是者咁啊，搞咗好耐。感恩咧，即係我哋好多哈碌嘢。嗰日就落勁大雨喎，氣温本來得個5度，落完雨凍到嘔啊喺入邊。哇！你見我着住呢件衫咧，震㗎要，即係但係本來我有件褸，着件褸啲人話唔好睇啊，三木師除咗件褸啊，好睇啲。咁啊，你好睇啊！哇，個人喺度震，做咩咁興奮啫？唔係興奮咯，好凍啊，大佬。所以啲人話感恩喎，第一次音樂會賣飛，佢好彩賣飛啊，唔賣飛可能啲人咁凍唔嚟啊咁啊。所以感謝住嗰日咧，我哋個場地坐1200人，到臨開場嗰日仲不停有人打嚟買飛，咁啊已經嚟咗1100幾人，好感謝主，第一次。咁啊，我哋一齊喺嗰度做個音樂會啦。決志人數超過200人，所以你見到前邊咧，即係企咗出嚟決志咧，好感恩。當其時好多教會咧，即係傳統教會，佢真係未試過。佢話：哇，巴黎復，即係佢形容巴黎大復興啊！今次係，哇！所以今次我哋4個人都係代表我哋復興教會啊！多謝大家嘅祈禱啦，參與在其中啊！冇你哋禱告，我相信係好困難，因為當中我話俾你聽。2年前我哋本來咧係去完英國之後咧，阿生同我哋一齊嘅，本來安排咗我哋我阿生何志雄長老同埋雙人長老就係去其中今次有啲嘅教會度做音樂會，但係佢話因為你哋復興教會講方言，我哋唔接待你哋。1年前高浩正佢哋去咧，都係因為我哋介紹嘅，所以唔接待。係咁喎，即係頭先嗰間，最後就係呢一間細細嘅地方接待咗高浩正啊、衛斯。同埋阿梁宇欣同埋即係阿高正老和4個人，就係呢度呢一篤人中間嘅30人接待咗佢哋4個人喺度做咗一場，係啊！但係感謝神，神開始喺歐洲做奇妙嘅工作，係啊！所以即係真係福音嘅門咧，而家被打開，所以好感恩。請大家繼續祈禱啊！我哋真係相信咧，下一里路好重要嘅。下一里路要突破嘅，咁啊跟住完咗呢度咧，即係期間我喺2個 weekend 咧，2個週末咧，中間，咁嗰2個女仔就離開，即係做咗一場咧，佢做完呢場咧，呢2個女仔 Kathy、Gabby 咧就去咗雅典同羅馬做3日聚會，即係做3場聚會，連續做4場，就得2妹嘅啫，哇！所以佢2個都算叻啊今次，跟住佢2個再喺羅馬再翻嚟咧，就 join 我哋呢一聚會，所以嗰2個女仔落完機擺得低都5點鐘先嚟到，就夜晚聚會啦，哇！所以好大挑戰啊，跟住完咗佢哋仲未翻嚟喎，佢仲喺德國仲有2場聚會嚇，咁啊中間咧我同阿 Steven 咧就去咗德國，德國嗰間教會好特別嘅，係一個城市叫凱薩斯魯滕 （Kaiserslautern） 嚇，德文嚟嘅，咁啊就喺法國嘅邊境。原來呢間教會你而家差唔多成100人到啊，係
德國最大嘅留學生嘅教會，100人係最大嘅華人留學生教會。咁啊，呢間教會原本得10零個人嘅啫，就係咧一個印尼嘅宣教士咧建立嘅。咁啊，因為華人越嚟越多啦，所以印尼宣教士就將個教會交俾個中國嘅牧師。呢個牧師喺嗰度讀書，就喺嗰度信主。但係咧，呢個教會一路都做唔起，直至咧我哋巴黎嘅復興教會咧，就喺過去呢5、6年間一路幫佢啊，一路幫助，一路幫助。當年我同阿生一齊去咁樣喺河邊嗰度食飯咧，就有個德國嘅牧師嚟，就係嗰個楊牧師啦。咁而家去咗牧師，咁啊好感恩，我哋幫佢，所以好感謝主。我哋咧由90年代一路幫巴黎嘅教會，今日佢成長啦、成熟啦，佢唔單止有11個奉獻支持我哋中國嘅工作，仲喺歐洲做支持宣教嘅工作。咁呢間教會咧叫做凱撒斯路騰，就一路增長，咁而家佢開始開分會添，喺海德堡啊，喺唔同嘅地方裏邊咧。咁呢間教會點樣有咩特別咧？全部都係中國裏邊嘅一啲高質素嘅一啲留學生，喺個聚會當中80%都2個博士學位啊，基本上揾唔到學士，全部最低都 master 嘅。咁就同佢傾翻，你讀啲咩啊？跟住我係咁意問下啫，都唔好即係當開場白。你讀啲咩？跟住講咗半個鐘，唔知噏乜咯。咩天文咩宇宙擴展咁，有個全中國得5個人讀呢一個嘅科學嘅啫。咩天文宇宙擴展到你哇解釋一大類，跟住話俾我知，從嗰度看見神創造嘅奇妙。我除咗哈利路亞讀阿門之後，唔好識答佢。基本上佢講全部都係中文嚟嘅，但係我唔好即係噏乜咯。咁有一個後生仔好堅嘅，20零歲仔，佢哋講我都唔好知佢點堅啦。總之佢哋話佢好堅啦。呢個細路仔係全德國裏邊得佢一個人，全德國喎，唔係淨係華人喎，全德國裏邊佢研究嗰門數學咧，係全德國裏邊得一個人研究嘅啫。咁佢講完，我基本上又係唔知佢講乜嘅。咁淨係話喺德國已經去到冇得再晉升啦。咁而家準備要去美國，哇！我真係哇，睇個後生仔，即係簡單嚟形容就係傻下嘅。但係即係哇，全部同佢哋講到好笑喎，基本上全部都係一種思維人嚟嘅，即係嚇，即係但係好感恩。我心裏邊就望住呢班孩子，我就同佢講：上帝如果能夠喺你哋生命當中祝福你哋嘅生命，將來唔單止造福呢個世界，更加能夠成為我哋中國嘅祝福。我心中有一個奇想，會唔會將來嘅中國即係諗下以前阿周恩來嗰啲去法國啊，係咪先？即係如果我呢班人當中，將來係成為中國國家領導人，我哋整個復興教會，包括我哋大家呢度，有機會為佢哋祈禱，係我哋有機會服侍過佢哋，將來出到嚟，哇！我哋真係創造緊歷史㗎噃。所以你諗下呢個地方好特別，呢間教會成為我哋一個好重要嘅親密戰略合作伙伴啊！喺歐洲，係啊，我哋一路祈禱就點樣要將福音帶俾佢，就係咁啊！哇，佢哋嘅質素超高，係啊！我哋巴黎嗰班咧就係素質冇咁高嘅，都係即係做生意，即係文化水準低啲嘅，但係一個字咯，肯拼搏。去到嗰啲咁嘅大教堂乜都冇，佢哋就揾哇個褲頭袋銀把鐵腳，即係腳點樣整嗰啲咁嘢，就傳福音乜都唔使驚。咁啊！但係咧，德國呢一班人咧，哇個素質超高，係啊！咁啊，令我都好大鼓勵，好感恩，所以感謝主。咁啊，阿 Kathy 同 Gabby 咧，今日仲喺度聚緊會啊！咁啊，求主都紀念啦，同埋未來咧喺歐洲，我哋好大嘅挑戰。第一，白種人或者即係原本歐洲人嘅福音開始，即係嗰個羣體開始收窄，教堂丟空，大部分嘅增長就係回教徒。因為回教或者穆斯林嘅群體咧，勁生 BB， 白種人唔生唔結婚。咁而家好彩有啲中國人，我哋啲中國人都好勤力嘅，起碼生3件。喺中度冇得生，你知唔知一件生3件先？你知唔知起碼生3個先？去做2種生意多，一做餐館，所以餐館就叫 family business， 個體戶，阿爸阿媽生幾個咪喺度幫手看鋪啊，同埋即係做嗰啲小店啊。咁啊，感謝主啦！我哋今次有機會，即係以前我哋啲中國人去做中國餐，而家即係歐洲啲日本餐，基本上全部都係中國人、溫州人嚟嘅。咁我哋越嚟越多人開日本餐啦，請我哋食日本餐，即係你唔好咁開心喎！一嚟對三盤餃子，懟飽你先。我哋好驚你唔飽啊嘛，整餃子你食咁。我哋中意食生嘢嘛，得生嘢啊嘛，俾壽司你食，大嚿飯。
驚死話咧，佢哋偷工減料啊嘛。但係所以佢哋做家庭嘅工作，所以生 BB 多。但係咧，我哋需要為到歐洲嘅教會，即係特別為華人，我哋真係能夠好似聖經講，將福音傳翻去耶路撒冷。但係咧，我哋而家面對兩個挑戰。第一，我哋叫第二代嘅移民。咩叫第二代移民？即係個土生土長啦，係咪？咁原來有一種咧叫做1.5代嘅移民，有冇聽過？咩叫1.5代啊？嗱，第二代好明啊，係咪土生土長？咪叫第二代啦。1.5代咧，原來一啲叫中國出生，大概10歲8歲咧就移民啦。咁咧又有中國嘅少少包袱，但係咧又係地方嘅文化影響，即係中間有好多嘅文化衝擊。咁啊，譬如中國嘅，譬如第一代嘅基督徒，佢係想用中國嘅方式教啲孩子，咁好多衝突，特別係溫州人。溫州人啲女仔啊，我唔知香港啲女仔平均結婚年齡係幾多咧？如果你呢度係21歲或以上咧，如果係溫州人咧，死咯，老姑婆啦！即係21歲或以上，你仲未有嫁得出咧，就一定係同你相睇啊、逼婚啊、各樣嗰啲配婚嘅啦。男仔頂籠23歲，男仔24歲仲冇結婚咧，你係一事無成嘅。即係唔係成家立室，係成家立圾㗎啦。所以即係你諗下，一個22、23歲嘅後生仔，唔係大陸喎，講緊係歐洲喎，就咁樣夾埋結婚。到咗佢30歲之後，突然間發現，咦，你係邊位啊？我邊位？點解我嫁你啊？點解我娶你啊？嘛，好多家庭嘅問題。所以喺過去呢10年咧，其實阿生長老啊，我啊，阿商牧師啊，我哋其實佢幫我哋嘅教會咧，都調教咗佢哋好多思想㗎啦。咁啊，感謝主，我哋教會都算係叫做思想解放㗎啦。即係唔會再逼下一代結婚啦，思想開放，好摩登㗎啦，我哋啲即係思維。咁啊，但係然而咧喺嗰度好多華人教會，特別頭先我講第1.5代、第2代嘅基督徒咧，面對好多呢啲嘅衝擊，我哋真係需要為佢祈禱。係啊，但係咧我哋真係我開始就問咧我哋即係歐洲嘅教會一個問題：10年之後我哋嘅即係華人群族會點咧？20年之後點樣咧？所以我哋5年之後開法語聚會咧，我哋係第2間教會有呢個看見。係啊。得一間華僑教會做咗喺巴黎，我哋係第2間教會。咁啊，求神幫助我哋咧，即係有效。不過咧，啲中國人啲阿爸阿媽話應該要做法文聚會。不過我就問咗一個問題：你有冇諗過你第時啲仔女嫁啲華人，定我會唔會同法國人結婚啊？咁樣，因為第2代啦嘛，就會識㗎啦嘛。佢冇問題嘅。我再問：法國人係白色嘅法國人咧，黃色嘅法國人咧，定黑色嘅法國人咧？你明唔明啊？法國人唔代表白種人㗎喎，有啲阿拉伯人啦。印度人咧，非洲人特別多，你接唔接受到啊？哦，咁唔得，啲阿爸話即係咁唔得，有乜理由黑色㗎？勉強白色啊，最好黃色啊。咁啊，其實呢啲就將會成為咧歐洲裏邊咧嚟緊呢10年嘅最大衝擊。咁啊，求主幫助我哋，因為啲仔女大咗咧，就再未必要承繼阿爸嗰個鋪頭啊，幫阿媽喺嗰個店裏打工啊。但係呢一班咧，我哋而家華人嘅力量咧，就真係會影響緊歐洲好多。誒，無論經濟上邊咧、信仰上邊咧，咁啊，求神真係讓咧我哋有機會真係攞住呢個福音嘅棒，去到翻去一個原本佢哋喺過去1000幾2000年已經做咗美好嘅工作啊，係咪？好多好嘅宣教士，好多咧好嘅教導。但願咧今日神感動我哋嘅心，我哋唔單止喺香港、喺中國，以至我哋能夠將福音傳翻去耶路撒冷，好唔好？最後我哋可以講到之前，我哋一齊為歐洲去祈禱，好嘛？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我哋再加把耶穌啲啊，加把耶穌啲啊，主，我哋多謝，我哋讚美你，主，我哋多謝，我哋讚美你，俾我哋咧有一個同心合意喺香港，因為班牧師將一個宣教嘅種子擺咗我哋裏邊，我哋係為宣教而生。好似頭先 Alan 傳道分享，基督教嘅精神就係為他者而活。主啊，我哋唔係就係為自己，所以宣教就係為他者而活。所以主啊，我哋全人奉獻，我哋嘅生命、我哋嘅經濟、我哋嘅力量、我哋嘅才幹。主啊，真係喺香港、喺中國大陸，以至能夠有機會將福音傳去歐洲。即係各個地方，而家真係咧嚟緊呢5年係一個好大嘅機會。神啊，求你幫助我哋喺唔同嘅才能，喺台前幕後，喺佢做牧養教會嘅經驗、兒童嘅服侍、青年嘅服侍，係啊，喺一啲即係報道牧養嘅策略，甚至佢搞一啲合作性嘅工作嗰啲技術 technical production 嘅問題。主啊，求你都係興起我哋，幫助我哋。願呢，即係咧神你嘅恩典臨在咧喺歐洲嘅當中，亦都祝福我哋巴黎嘅復興教會能夠成為一個合一嘅平台。係啊，胡小秋長老而家代表我哋喺葡萄牙做合一嘅工作。Gabby 而家仲喺咧
德國裏邊咧為主咧作工。多謝主，我哋喺荷蘭喺唔同嘅地方，我哋都有即係福音嘅真係咧展開，以至到咧即係明年而家意大利又叫我哋再翻去，佢8月可能會派人嚟參加我哋一啲嘅聚會，再讓咧我哋能夠真係咧用愛去連結。我哋並非要建立自己嘅宗派，我哋只係要建立耶穌基督嘅教會，高舉主耶穌基督嘅名。主啊，即係讓咧真係咧福音嘅債我哋要償還。我哋唔想見到啲教堂一個一個成為旅遊景點啊！我哋想見到每一個教堂成為敬拜你嘅地方啊！係啊，我哋唔想即係好多人都話我哋係 Christian 啊，而咧冇一個基督信仰嘅生命啊！主，我求你幫助呢個地方，讓你嘅福音係即係咧從呢個地方傳到我哋東方。今日主，我哋願意將呢個福音再帶翻去係當地咧已經可能有啲咧真係咧有名無實嘅地方。主啊，求你幫助佢哋啦！幫助喺唔同嘅角落，北歐、南歐、東歐、西歐，願主你繼續使用我哋復興教會。多謝神，你過去咧係即係呢一個月間藉住我哋香港弟兄姊妹嘅祈禱，我哋嘅祝福亦知道咧我哋係被差遣進到咧福音嘅前線，為主你作工收割生命。願一切嘅榮耀頌讚歸俾我哋嘅主，我哋嘅神。咁啊，禱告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阿們。好，多謝主，請大家弟兄姊妹繼續祈禱啦。咁明年我哋而家即係繼續同佢哋禱告緊。如果有啲嘅計劃，我哋定咗出嚟咧，可能早啲同大家分享，會唔會大家按你嘅感動啦去預備咁啊？即係第一件事可以而家做準備啦，就祈禱啦、儲錢啦，係咪咁啊？可能去到當中一齊咧去服侍。好啦，咁啊繼續我哋以弗所書嘅分享。今年咧一路即係我都會主要用以弗所啦。咁啊上幾個禮拜。咁啊，分享過以弗所書第2章嘅前面係咪？咁啊，請阿 Ken 嚟分享嘅見證，哇！點樣兩下合而為一，滅掉一切嘅冤仇，記唔記得？記唔記得？咁啊，今日咧我哋延續咧就講到以弗所書嘅後半段啦，第16到22節講7節經文嘅啫，好嘛？我哋好即係集中一齊睇呢7節經文，帶俾我哋一個關於更新咗嘅身份。你知唔知你同我有一個新嘅身份啊？信耶穌。我哋一個不一樣喎，我哋同你都係成為神國裏邊一個嘅子民嚟嘅喎，所以你同隔離嗰個，我同你都係屬基督國度嘅一份子啦，得唔得？你話俾你隔離嗰個知啊，你同我都有個新身份嘅喎，你同我都有一個咩啊？新嘅身份嘅喎。好嗱，首先咧我哋睇3節嘅經文先，我哋慢慢睇，我哋只係7節經文嘅啫嚇，餘下呢即係幾個分鐘，我哋一齊睇咗7節嘅經文。16至18節，我哋一齊讀啊嘛！1、2、3嚟，記在十字架上滅了冤仇，便藉這十字架使兩下歸為一體，與神和好了，傳來和平的福音，給你們遠處的人，也給那近處的人，因為我們兩下藉着他被一個聖靈所感，得以進到父面前。嗱，喺度啊，十字架使兩下歸為一體，就同神點樣啊？和好喎！靠住十字架，我哋可以同神重建關係。好似今次我哋即係好多佈道會，好多人真係同神和好啊！個關係可以重建，令我即係好大嘅鼓勵，好感動。呢度話咧要傳乜嘢嘅福音啊？和平嘅福音。所以我哋咧信耶穌之後咧，我哋一定要藉住十架歸為一，我哋唔分割啦。所以你知唔知信仰或者信耶穌嘅人咧，福音有一個大能，聖經話福音本是神的咩係嘛？大能有能力嘅喎。所以你唔係淨係聽一個道理，你係進入一個能力，你係得咗一個能力。而呢個能力其中一個記號就係一個合一嘅記號，和好嘅記號。你同屋企人會越嚟越合一㗎，你同屋企人越嚟越和好嘅，你同身邊人嘅關係越嚟越正嘅。之前分割咗冇乜拉楞嘅嘢咧，今日要重新建立，因為呢一個福音係咩嘅福音啊？和平嘅福音。我記得巴牧師咧講過兩句説話，令我好大嘅啟發。咁啊，巴牧師咁講嘅，佢話即係見到香港有時有啲嘅所謂嘅合一運動咧，教會走埋一齊要合一。咁啊，巴牧師就有感而發就話：從歷史裏邊咧，佢話我發現咧合一運動咧好難成功。唯有宣教運動咧，先帶嚟真正嘅合一。咩意思咧？咩嘅合一運動？即係話我哋要走埋更合一。咁其實嘅意思即係其實你合我定我合你咧？A 啊 B 兩個人走埋一齊話要去食飯，兩個有意見，究竟 A 就話 B 定係 B 就話 A？次次都 A 就話 B， 咁 A 咪唔開心咯？即係合一有時就係要放低自己。咦？哇！A 教會啊 B 教會啊 A 宗派啊 B 宗派，其實唔容易噶噃。
所以點解巴黎搞咗咁多年咧，都好難走埋一齊？其實香港你知唔知好感恩係一個機遇？幾時咧？2003年發生咩事喺香港 ？SARS 記唔記得當時 SARS 之後，我哋有52日喺維園眾教會一齊為呢個城市去守望，不分你我他，不分咩教會，有連續咁多日走埋一齊去敬拜，走埋一齊祈禱，我哋都有參與在其中。其實呢個係香港嘅機會，呢個危難帶嚟香港一個突破。其實巴黎而家就係一樣，即係因為大家睇唔到前路啦，哇經濟又困難啦，而家選緊呢個禮拜選新總統係咪？可能薩爾科齊有機會得選，因為另外一個人話加稅加到76%，未計佢公營有一個咩政府嘅稅，可能一個人賺錢要俾多唔知8%，即係話你賺100蚊要俾85蚊83蚊政府，即係做嚟做乜咧？即係做嚟做乜咧？咁佢話你要加多啲稅先有錢去救濟窮人，咁但係啲有錢人咁我唔做啦，做嚟都揾笨嘅係咪？所以其實好困難，即係經濟睇唔到前路成個歐洲。咁但係我哋相信傳福音係能夠帶嚟真正嘅合一嘅 ，Amen。所以宣教帶嚟合一，所以我哋一定要興起傳福音，得唔得？當我哋睇住自己咧，就會睇好多問題㗎啦。我有呢啲需要，你有呢啲需要，我哋每個人嘅狀況都不一樣。但係只要我哋將眼睛睇喺大使命，耶穌基督喺復活嘅生命，就叫我哋，你哋要往乜嘢？普天下去，將福音傳俾邊個聽啊？萬民啊嘛！呢個就係耶穌基督復活咗之後一個嘅任命，我哋稱之為大咩啊？使命。所以咧，我哋回應耶穌基督嘅大使命，將福音傳開去，能夠帶嚟真正嘅合一。所以你同我點樣能夠喺呢個狀況裏邊歸為一咧？點樣先係更加同心咧？唯有得一個目的嘅啫，就係傳福音。所以今次喺巴黎，點解我哋能夠締造咗第一次呢個突破咧？你知唔知點解？我哋就傳福音。當初眾教會話：要搞呢啲啊，冇人嚟嘅，要賣飛收錢啊，唔得嘅。最初鬧鬼啊嘛，即係好多教會，你俾60張飛我，好難推嘅，求其俾16張飛我啦咁樣。跟住我哋嘅教會嘅長老祈完禱就話：得，唔緊要，賣唔晒我哋包底。你哋冇錢，我哋幫你俾錢買飛，送飛俾你派俾人。咁有間教會攞16張飛，我哋話不如我哋俾夠60張飛你，你賣得晒先俾錢我哋啦，賣唔晒我哋包底啦。最後喺開會聚會前3日，個傳道人講廣東話嘅，不過佢教會係講國語嘅。佢話：哇，我真係要悔改，信心不足，你仲有冇飛啊？第一次。今次眾教會合作做嘢，但其實97%嘅人都係我哋教會落手搬嘢抬嘢。好多教會有一個臨尾，我臨走之前有一個開咗一個會，有一個教會嘅傳道人佢就話：我真係要悔改啊！我哋約咗啲人3點鐘嚟，5點鐘先收到電話問我哋喺邊度聚會，因為佢哋約咗一批人嚟搬凳，因為好多凳佢間天主教都冇，要搬睇下先搬成600張凳嚟。落住雨，得個2度揼濕，我哋其中一個長老揼病咗，因為有好多教會應承咗搬嘢嚟，入嚟幫手搬嘢，遲到啦、甩底啦、各樣啦，因為大家唔慣做呢啲嘢啊嘛。哇！但係我哋見到巴黎復興教會第二朝新鮮事出做，哇！大家其他教會看在眼裏，哇！我哋都要悔改，所以好感恩喎。即係合一就係咩咧？首先唔好怕蝕底先，好似阿 Hugo， 記唔記得邊個 Hugo 啊？係啊，佢話即係我哋識要攝位、要墊底、死俾耶穌睇咁樣嗰啲咧，又要肯蝕底咁樣，我都唔係好識噏佢啦，就係執到佢幾句口水尾啊嘛，就係咁啦。有人做一齊做，冇人做我哋自己頂住先咁樣，就係咁樣啊！感謝主咁啊！但係你知唔知租嗰間天主教樓，所有嘢都唔挑戰，最大挑戰一樣嘢，1200人嘅科，一格廁所，係一格得一間房一格。哇！所以即係呢個超挑戰啊，係啊，喺得個3-2度落住雨，我哋要出去周街俾3蚊歐羅飲一杯咖啡，借人嘅廁所用，冇人發怨言喎，即係呢個先係奇蹟啊！我覺得大鑊啦，即係所有嘢做得好，但係廁所類事啊，真係，但係好感恩啊，咁啊，即係恩典。所以我哋要合一，要傳福音 ，Amen。所以你同我一齊要努力傳福音，好唔好啊？我哋喺香港努力傳福音，我哋喺中國傳福音，亞洲傳福音，我哋甚至將福音能夠靠住主恩典傳到不同嘅地方，Amen。所以同你教講啊，我同你一齊傳福音，我哋就一齊合一噶啦，好嗎？新身份
就要傳福音。7節經文睇咗3節啦，好快啦。跟住就係19節一齊讀啊嘛，1、2、3。這樣你們不再作外人和客旅，是與聖徒同國，是神家裏嘅人啦。第一新身份要傳福音，第二新身份要點樣啊？有頭家㗎噃，一齊講新身份要點樣啊？不再作外人同客旅，係同乜嘢啊？聖徒同國，係同神家裏嘅人。你諗下，今日如果你去個朋友屋企做客人，你頸渴想飲水，你會點啊？會唔會自己衝去廚房嗰度噶？會唔會噶？唔會。咁你會同阿主人點講啊？唔好意思，口乾喎，可唔可以整杯水嚟啊？係咪？因為做客人啊嘛，禮貌啲啊嘛。但係如果家人咧，你自己翻自己屋企頸渴會點樣啊？自己嚟咯，係咪？所以你要諗下喎，你喺復興教會係客人定家人先？家人定客人啊？你同你教友講，我同你一家人嚟嘅喎，家人嚟嘅喎，你同我嚇家人嚟嘅喎，知唔知啊？所以人人要有頭家啦嚇。今次好笑，我哋過去歐洲，今日我哋又喺唔同嘅地方服侍啦。咁啊，去到巴黎就喺自己復興教會服侍啦。咁聚完會啦，15場講道或者都幾吃力㗎。夜晚完咗之後，佢哋仲捉我哋宵夜，要交通喎，真係唉交通你知真係等於冇得瞓。即係交通另一個意思，即係冇教訓，因為嗰係自己教會啊嘛，有好多內務嘅嘢咧要處理啊，人事啊、安排啊、工作啊各樣嗰啲，咁好多晚都傾到3、4點啊。咁啊 Stephen 咧即係張志恒咧，嗰兩個女仔就去羅馬啦嘛，阿 Stephen 就陪住我一齊去探訪，咁啊焗住啦，我哋喺個台嗰度一路傾，咁 Stephen 就喺 sofa 嗰度攤喺度瞓到3點鐘、4點鐘咁啊，但係去德國咧，我哋聚完會咧，交通一陣咧就翻去瞓啦。阿 Stephen 就問我：哇，因為即係有啲唔同喎。我梗係啦，去德國裏邊咧，我哋係客旅嚟嘅啫，我哋都係彼此鼓勵嘅啫。但係德國係自己教會啦，自己家裏嘅事就不一樣噶咯喎。所以你同我知唔知？我哋當然喺神嘅國度裏邊咧，我哋同神同一個國度，我哋同浸信會、敬拜會、宣道會，我哋同神同國嘅，係只係得一間耶穌基督嘅教會 ，Amen， 係咪？但係咧，我哋就有唔同嘅家族，敬拜會一個，好似一個家族。浸信會嘅家族，長老會嘅家族，好似阿大伯、阿二叔、阿三叔咁樣嚇，有都唔同嘅家族。復興教會我哋都有一個家族，所以你知唔知我哋係屬於一個家族？係將軍澳堂啊、大埔堂啊、巴黎啊，我哋屬於同一個咩啊家族所以我哋去到嗰度就係要照顧啲家裏嘅事務啦。所以我哋咧就不再作外人同客旅，係與聖徒同國，係屬神乜嘢話家裏嘅人。所以喺我哋整個復興教會嘅大家庭咧，今年我哋開始咧去推動一樣嘢，叫做家聚。嗱，家聚同小組有少少唔同。當然小組好好啊，咁我哋做咗20年，我哋想有少少提升。過去小組有時咧獨立啊咁樣，咁啊今年咧我哋就想發現咧，我哋唔能夠一個小組一個小組咁樣咧，即係有時嗰個牧養啊帶領啊，其實一啲都唔容易。咁我哋好想咧，好似而家開始走入一個新嘅狀況，就係用家聚。當然喺成個家聚裏邊咧，都有2個禮拜走埋一齊，有2個禮拜自由啲嘅小組啊，你可以小組裏邊多啲講關係啦，多啲報道啦，多啲生活啦。咁喺家聚嘅裏邊做啲咩咧？咁啊就有一齊嘅時間大組嘅時間，咁有小組嘅時間。分開嘅時候咧，我哋有啲嘅新人有傳道人去照顧啊，去鼓勵。咁有啲咧分組喎，大家彼此。咁你知唔知有一個好處就係咧？第一，我哋好多嘅傳道人啊，我哋嘅領袖咧，你話叫佢探10幾個小組，真係有時唔容易，逐個去睇。但係而家唔係啦，10個小組走埋一齊，大家調度人員咧容易好多啦。睇見邊個小組突然間多啲人，容易支援下。第二咧我哋個恩賜嘅配搭，有時以前一個牧區6個小組，一個牧區6個小組，而家我哋將啲組 group 埋一齊，其實我哋將恩賜咧 group 埋下，同埋重整下。以前因為我哋走咗20年啊嘛，某個牧區可能教導性強啲，呢個牧區報道叻啲，嗰個牧區咧關顧強啲。而家我哋重整下，所以3樣嘢。第3咧就係你諗下，或者有啲弟兄姊妹可能睇唔到呢樣嘢。我哋教會以前喺太子道搬到嚟呢度，其實有啲唔同喎。我哋慢慢朝向咗一個比較即都少少規模嘅教會。喺個小組裏邊，我哋好難咧，或者唔容易興起一個大堂領敬拜嘅人。一個咧大堂裏邊咧即係彈吉他或者樂手，或者一個傳道人企上台裏邊，即係有能力嘅分享。有時咧從一個小組裏
去培養人才真係唔容易喎。我哋好似從小組同主日崇拜裏邊咧，中間欠缺咗一個去到操練成長嘅階梯。所以你睇唔睇到家聚係一個哇？即係家人聚會就係一個咁樣培訓人操練嘅一個嘅階梯。有個姊妹我聽聞即係話喺家聚裏邊幫手服侍，然之後話20年咧，返咗復興教會20年啦，第一次揸咪企喺個台嗰度大唱詩歌，20年啦，哇幾感慨啊！我聽到都差啲有少心酸啊真係。但係有啲可能你30年啦、40年啦，所以我哋希望咧即係當然主日真係要受到更多嘅操練，但係家聚係一個一齊相愛、一齊學習、一齊成長、一齊操練嘅地方啊！唔代表而家係好完全嘅，但係我哋新嘅身份，每一個人都需要有頭咩話？有頭家。其中我聽見咧，唔係我哋教會啊，另外一間教會發生咗一個情況，一個小組有個組員屋企人離世，咁啊同個組長講啦，喂屋企即係安排咗即係嗰啲喪禮啊咁嗰啲因為可能就唔係教會即係唔係用基督教儀式啦，但係都想小組去參與下啦。點知組長出 trip，就交代咗組員，喂你去即係跟一跟啦。點知咧組員就咁佢咪聽個組長講，咪自己跟去咯。但係組長嘅意思即係意思你同教會傾下啦，睇下有冇多啲小組去。點知咧嗰次成個安息禮拜就係嗰個喪家嗰個人咧，同埋一個組員嚟參加。佢就覺得教會真係冇愛心。所以有時其實我哋每個人都面對唔同嘅狀況。一個小組可能有時組長都有佢嘅工作，有佢嘅，所以我哋想多啲傳道人咧、長老咧，有素質嘅一啲有經驗或者個屬靈生命強深啲嘅弟兄姊妹咧，可以喺成個家裏邊，即係當我哋10個小組走埋嘅時候，哇人緣就多啲啦，恩賜就可以互補啲啦。同埋當你一個人嘅重擔，我哋彼此同分擔，你喜樂一齊歡欣。你諗下，你結婚嘅時候揾多幾個人搬凳都開心啦喺度，係咪嚇？所以點解我哋需要一個群體咧？小組正嘅，我哋需要有小組。因為太多人有時唔夠深入，我哋需要一個埋身嘅同行。但係請大家唔好疏忽，一個小組唔能夠單獨存在。我陣間會講多啲。所以點解我哋而家開始進入一個新嘅領域？今年係一個調整年，特別係上半年啦。所以點解復活節我哋唔搞其他嘢，淨係咧做一個即係如節萬秋，將多啲心力我哋俾咧家聚去慢慢 adjust。所以喺呢度咧，我想即係大家。不如咁啦，星期日家聚嘅，你可唔可以喺座位起身啊？而家參加緊星期日，你座位起身好唔好啊？星期日家聚嘅弟兄姊妹，我哋咧即係俾掌聲鼓勵佢哋好嘛？有阿生長老即係一班團隊帶領服侍嘅同工欣賞你多謝主，請坐請坐。中間有冇星期3家聚㗎？星期3家聚參與㗎？Alan 傳道啦，同埋我哋嘅弟兄姊妹我哋俾掌聲鼓勵佢哋好唔好啊？多謝主，多謝主即係星期5家聚嘅就係美營傳道啦，同埋其他嘅一啲領導啦，即係弟兄姊妹參與。星期5嘅家聚有冇啊？哇，翻晒第一堂先即係有啲都有啲好嘛？多謝主，多謝主好，請坐請坐。嗱，受落咧都仲有啲弟兄姊妹，你係暫時未翻家聚嘅，咁你話咩嚟㗎咁啊？嗱，你可以即係第一。事後喺個家聚翻啦，你唔知邊個問嘅頭先啲領袖我哋中間樓梯有啲相，你可以同我哋參與下問下，慢慢加入啊。可能你未必次次翻到，我諗呢個狀況慢慢調教啊最重要嘅唔係你翻一個聚會啊，最重要你係同我哋建立一個群體關係啊。有時你有啲需要，有啲人打電話揾我，喂，三老師，我想去咁啊。有時即係教會開始人多啦，有時我請饒恕我同商人嘅時間嘅時候，我哋都會疏忽，未必做得好好但係如果我哋有唔同嘅家聚，我哋個支援相愛相交，你有時好興奮嘅嘢，你都想揾人講下，係咪啊？即係有啲人同你 share， 你喺 Facebook 都多10個人 like 你啊，係咪？你即係有個狀況分擔，都多啲人支援去祈禱啊。所以我哋好想個目標就係今年之內，我哋慢慢喺我哋成個教會裏邊建立多啲即係家聚。大家可以即係委身參與喺唔同嘅家聚當中，所以好唔好啊？如果頭先你企起身有參與家聚嘅，多啲去星期日翻嚟打招呼可能我哋2個增長嘅策略，第一，報道傳福音，新身份要傳福音啊嘛，係咪？帶未信嘅人翻嚟。第二，可能有啲現成嘅會友，種種原因時間未安排到各樣嗰啲嘢，你去關心下，邀請下去到進入家聚好唔好啊？所以我哋都咁樣喺度發出一個邀請，同埋咧特別咧
去到借大家個掌聲俾我哋3位領導，阿生長老阿 Alan 傳道美瑩傳道，俾掌聲鼓勵佢哋好唔好啊？因為帶領一個新嘅轉變，一個新嘅挑戰，一啲都唔容易，好大嘅調整人都唔想變噶啦。但我想大家睇，好似我頭先我講巴黎點解要做法文聚會呢？因為我哋睇緊20年後嘅巴黎。點解今日我哋要開始加聚呢？坦白講，我睇緊10年至20年後嘅復興教會，可能同一個參與，我而家小組幾好啊，轉我做咩啫？唔好意思，即係我哋唔係淨係睇而家呢個小組，我哋睇遠少少。所以請大家同我哋同心，同我哋同行。所以我哋新身份就要咩話？有頭家㗎喎。所以你幫我一個忙，估你哋隔離嗰個，喂，你要有頭家㗎噃你有家就唔錯啦，未有家就要嗱嗱聲揾翻頭家啦，好唔好啊？好，仲有3節經文，20節嘅我哋分開上下半部，上半部分，並且被建造在乜嘢啊？使徒和先知嘅根基上，呢個20節。咁新身份呢度話咩咧？就需要有根基啦。嗱，3樣嘢頭先講咗，新身份要有咩話？傳福音係咪？新身份要咩話？有頭家。第3呢度話新身份要做咩啊？有根基。乜嘢嘅根基啊？聖經話使徒同埋先知嘅根基。咁乜嘢係使徒同先知嘅根基咧？好似混凝土咁啊，就撈埋喺度打樁咁樣，有鋼筋水泥做根基啊，明啊？係咪？使徒同先知嘅根基講緊乜嘢咧？乜嘢係使徒同先知嘅根基咧？教會或者我哋嘅生命要被建造喺一個嘅根基上。乜嘢係呢個根基啊？使徒先知。好啦，呢兩種係咩人嚟㗎？使徒一個係先知。使徒喺咩時代生活㗎？先知係咩時代生活㗎？一個係舊約時代係咪？一個新約。所以有兩方面。第一，教會係一個屬靈領導嘅群體。使徒係新約裏邊教會嘅領袖嚟嘅，同唔同意啊？即係藉住我哋話呢個叫即係 church government 啊，教會嘅領導嚟嘅。而先知咧，我哋話叫舊約裏邊咧，話係上帝嘅咩人啊？代言人喎。你估呢個世代有代言人啦？一早聖經有代言人啦，係咪？即係代上帝講說話，耶和華如此說，曉諭上帝嘅。所以呢兩個族群或者呢兩批人兩種人。係代表緊新約舊約裏邊一個屬靈領導嘅一個嘅權柄嚟嘅，睇唔睇到啊？嗱，所以呢度有兩方面話俾大家知道。原來教會呢度話我哋要被建造在咩根基啊？被建造在屬靈領導嘅根基上面。教會就係屬靈領導嘅群體。所以有人話教會係咪民主㗎？你覺得教會係咪民主啊？係咪啊？係應該咩啊？神主，即係唔係嗰塊牌喎嚇。教會應該係上帝屬神權嘅主導，但係當然人會軟弱嘅，所以我會軟弱嘅，我都會軟弱嘅，即係唔係即係獨裁統治唔係即係 dictatorship 嘅我哋係 eldership 我哋係一個嘅係以長老，所以好感恩。除咗譬如阿生長老阿朱紅長老係我按立咧，但係我哋教會即係有幾位長老都係跟阿包牧師朱長老邱長老威廉長老偉景堂 Theta 長老佢今日去咗廣州，佢呢幾位長老都係跟包牧師但係好感恩我呢幾位長老咧，佢好謙卑，好順服。第一，年紀大過我，經驗豐富，我信主又耐過我，但係咧佢哋嘅生命咧展現到一份好獨特嘅氣質，佢哋好支持，好順服。即係好能夠協助，同埋咧好遷就我同商人嘅牧養。當然牧師其實我哋喺個長老團裏邊咧，我哋都係長老嘅一份子，我哋叫 Chief Elder 長老長咁樣。所以我哋整個復興教會，我哋係以長老團為我哋嘅領導，一齊去引證神俾我哋嘅領袖。咁譬如有啲嘅策略有啲咩？我哋有譬如財務嘅委員會啦，去到俾意見我哋啦。當我哋長老會阿門咗啦跟住佢哋就會monitor， 即係點樣去到睇翻我哋係咪按住意見咁行按住咧即係我哋一齊嘅即係方向咁行。所以喺個做法上面，感謝神，我哋係一個嘅屬靈領袖嘅群體。願神幫助我哋教會係行啱次序，我哋唔係仲係一個議會模式嘅，我哋一齊同心尋求神。所以感謝神，我哋要行喺一個叫咩根基？
屬靈領導嘅根基。嗱，屬靈領導嘅根基其實個分別係咩咧？方向就係上帝啟示，方法可以慢慢討論，明唔明啊？有啲嘢真係冇得討論嘅。我哋嘅即係譬如神俾牧師俾我哋講到一啲嘅領受，我哋要咁樣行。舉個例，我哋祈禱需要人數多啦，要增加地方。呢個方向可能係從禱告而嚟，其實冇得傾嘅，但方法可以傾嘅。例如租地方啦，買多個地方啦，賣咗呢度一齊再買個地方啦 ，keep 住呢度再增加地方。嗱，呢啲叫方法可以傾嘅，可以討論嘅。去迦南地係神曉諭摩西嘅，冇得討論嘅。方法可以傾下嘅，係咪？點行啊？我哋喺呢一度好想鼓勵弟兄姊妹，家聚嘅發展係一個方向，係一個嘅異象，係神俾我哋一定要咁行。當中有冇困難？絕對有。簡唔簡單？一啲都唔簡單。但係個方法點樣調教啊？嗰個大組嘅信息係咪一定要咁樣啊？要唔要搞破冰啊？之前要唔要安排食飯啊？乜都可以傾嘅。但係呢一個嘅方向咧，係經過我哋幾年間，我哋一齊去摸索，一齊去禱告。所以好想鼓勵弟兄姊妹，教會建立在使徒同埋咩嘅根基上啊？善知，即係話我哋一個唔係民主嘅地方，但係意見我哋好歡迎嘅，好想聽，所以好感恩嘅。喺呢幾年咧，好多弟兄姊妹都好直接俾意見我哋啦，寫 email 俾我哋啦，同我哋傾偈啦，有啲唔明白嘅地方探討，因為我哋都需要被提醒嘅，我哋都需要咧彼此勸勉嘅。但係請大家明白，如果喺真理上邊我哋冇錯，如果唔係真理嘅犯錯，請大家試下好似以色列民一樣跟從啦。因為基督教喺現代社會出一個問題，咩問題呢？太個人主義啊！我覺得，我認為，我又咁諗。但係對唔住，請你睇翻聖經，舊約聖經叫做以色列家、猶大家、以法蓮家，全部都講一個支派係一個嘅家嚟嘅。咩啊？講緊即係意思一個嘅群體啊！所以呢度我用咗兩個字，係叫做屬靈領導嘅咩啊？群體。我哋係一個群體嚟嘅，唔係強調個人主義，係強調群體啊！新約聖經講成個眾教會啊，神好強調教會。所以現代我哋冇錯，人員嗰個智慧力量，即係好叻啊！開始有自己嘅諗法，但係請大家，我哋喺個屬靈嘅根本裏邊，我哋要強調一體。某個小組可能覺得，哎呀，而家翻嚟教會家聚，我唔係好慣喎，我咁冇錯，可能真係有啲調整。就係請你明白，當我哋整體一齊行嘅時候，我哋試下一齊行啊！你諗下舊約聖經，哇，成班以色列民喺曠野裏邊，雲柱火柱喐啊！我咪住，我晾緊衫未乾喎，我煲緊湯未滾喎，我生緊仔啊，唔行得啊！唔好話生仔都要行啊！你明唔明啊？雲柱火柱喐嘅時候，當領導一行，講幾百萬人一齊行，幾百萬一齊行，所以弟兄姊妹，我哋都係幾百人啫，係咪？但好想我哋明白一個屬靈嘅意義。如果真理犯錯，請你一定要提出責備；如果真理冇犯錯，一齊試下。方法絕對可以商量，但係有時可能方向嘅討論空間唔係好多，但係方法可以創新嘅，用咩方式傳福音都得嘅。所以請大家明白，我哋要建造在乜嘢啊？使徒同埋先知嘅根基上。另外一重意義就係使徒代表住新約上帝嘅一啲嘅亮光啟示，根基就係我哋嘅一個嘅根源。而舊約嘅先知就代表住上帝舊約嘅說話啟示。然而間你同我嘅新嘅生命必須要有一個平衡嘅根基，舊約嘅根基，新約嘅亮光。我哋唔能夠成為一個偏食嘅基督徒，我淨係睇新約嘅啫，舊約嗰啲睇唔明喎。唔係，我淨係追舊約，好似追古仔咁嘅，唔中意睇新約喎，都唔得。我哋話要全備嘅福音，全本聖經你都要睇啊。所以你唔好成為一個偏食嘅基督徒啊。Amen。你嘅根基要建造在新約舊約嘅一個啟示嘅亮光嘅根基上，好唔好啊？所以我哋有個全年讀經計劃啦，我哋有啲講台嘅教導啦，我哋今年有復興教室啦。我哋將我哋嘅根基去教導，哇！楊天恩牧師嘅教導真係一流啊！所以大家如果你錯過咗一堂，仲有4堂，嗱聲可以補翻報名去追翻。呢個佢講嘅根基，就係有啲人聽完之後，哇！大開眼界。
今年我哋喺下半年，我哋會增加一啲嘅課程，有新約有舊約嘅教導，好使到我哋弟兄姊妹成個根基都要紮實。Amen。所以鼓勵弟兄姊妹，今年我哋話要5升級，你一定要喺華語裏邊升級，一定要喺新約舊約根基裏邊都要紮實，好唔好啊？所以我鼓勵弟兄姊妹，你睇聖經，全本聖經都要睇，盡快即係睇晒佢。我哋信全本聖經嘅內容，有啲牧師講笑啊，聖經我唔單止內容信啊，我連咧前面嗰個目錄我都信啊，個 cover 寫啲嘢我都信埋啊，cover 到 cover 咁樣嚇。全本聖經我哋都要消化，都係上帝亮光。所以新嘅身份，第一要傳福音，係咪？第二要咩啊？有頭家。第三咧有根基。第四最尾嗰2節本經文，第20節到21節，第10節嘅下半句開始，一齊讀嘛，1、2、3嚟。有基督耶穌自己為房角石，各房靠他聯絡得合適，漸漸成為主嘅聖殿。你們也靠他同被建造，成為神藉着聖靈居住嘅所在。呢度話要靠基督耶穌，所以咧我哋新嘅身份一定要靠主耶穌基督，一定係靠佢。所以我頭先話，我哋一定係同一個國嘅，與聖道同國。我哋都係靠耶穌基督，我哋都係冇得靠自己嘅。但係呢度話靠耶穌自己為乜嘢啊？房角石。請問咩係房角石？即係間房角落嘅石啦，同唔同意啊？嗱，英文叫 cornerstone 啊，呢個人就叫 cornerstone。cornerstone 好明顯啦，大家都同意啦嘛？咁房角石有咩用先？有咩用先？房角石喎，耶穌為房角石，點解唔係話耶穌係道門嘅？我靠耶穌進入神嘅家。點解唔係話耶穌係窗嘅？哇，靠嚟耶穌我看得見新嘅天空。點解耶穌係天花板咧？靠嚟耶穌俾我有保護。唔知係咪耶穌係地板咧？我站立喺耶穌嘅即係地板之上，躺臥喺佢嘅上邊。點解話耶穌係房角石嘅咧？乜都唔講喎，係咪？耶穌係個灶頭，俾我有飯食，煮得飯咁啊，乜都得㗎，係咪？硬係話聖經話靠有耶穌基督為自己嘅房角石，梗有啲嘢嘅咩咧？咩意思咧？咩意思啊？咩先？房角石咩標準？有咩用途先？定位，仲有咧？頂住唔好冧，頂住唔好冧嚇。咁啊嗱，房角石頭先即係講啦，係咪一間屋係咁樣啦？房角石好明顯就係即係最角落嗰嚿啦，係咪？一嚿嘢就擺咗喺個角落啦，係咪？咁呢嚿嘢之後，其他嘅石就點樣啊？就跟住佢搭上搭下搭咗咁樣噶咯喎，啱唔啱啊？所以頭先話呢嚿嘢係俾咗一個咩出嚟，你知唔知啊？定位帶嚟俾後邊嘅一個標準。第一堂有個歌仔就用咗一個字叫做 alignment。alignment 唔係一種文，唔係法文英文，align 嘅文。alignment 咩文啊？希臘文我識啫。alignment 係咩文啊？荷蘭文啊咁啊？唔係啊，即係一個標準，橫直高三維空間嘅一個標準。當呢個房角石一定咗喺度之後咧，以後拼埋去嗰啲咧，必須喺個水平直線就跟住第一個。所以耶穌基督係我哋嘅乜嘢啊？房角石，即係佢係我哋一切嘅標準。我哋信仰生命嘅標準係以邊個啊？耶穌基督。所以真正嘅，所以真理你要睇翻，即係聽我哋講完之後，你翻去睇翻耶穌基督，佢哋係我哋一切標準。我同你一齊效法主耶穌，明唔明？我同你嘅成長就一齊效法耶穌。所以阿保羅話啦，而家現在活着嘅唔係我喺度活着，而係乜嘢喺我哋裏邊活着啊？基督喺我哋裏邊活着啊嘛。所以我同你需要從真理裏邊將呢一樣嘢擺放喺我哋生命裏邊。但係請你留意，一個嘅房角石擺咗喺度啦，喺佢側邊黐住幾多嚿石噶？佢真正 physically
in touch with， 即係真正佢嗰個實體上佢接觸緊幾多嚿石㗎？1嚿、2嚿、3嚿到啦，係咪？頂籠4啦，係咪？睇佢點切割啦。咁呢嚿話彼得，嗰嚿話阿保羅，咁啊彼得後邊又有腓力，腓力後邊陣間又有史提反，後邊邊個去到巴牧師，跟住黐到阿山，可能知道大家咁樣啊。你諗下，你而家掂到嘅係第一嚿石，定係掂到另外一嚿石咧？真係起一間屋，你諗下一間屋 total 數埋得3、4嚿石，掂緊呢嚿防角石嘅，係咪？嗱，佢嘅標準帶出嚟影響所有石，但係真正我哋掂緊邊嚿石啊？隔離嗰嚿嘅啫。所以聖經話要靠他聯絡啊，所以原來我哋需要聯絡嘅噃，仲係咧要被佢建造啊，同被建造。呢間屋之所以起得到，係每一嚿石都要擺喺呢一個地方裏邊嘅，明唔明啊？啲石唔可以落單嘅，但係如果你有建築經驗，你明㗎啦。可能去到最尾，咦個窿唔啱擺喎，可能呢嚿石要切一半先收到呢個口，啱啱埋到口喎。喂，我唔切得㗎喎，唔好喐我喎，唔好搞我喎。咁死啦！成嚿石呢個壓榨，呢個窿咁細，冇你成間屋又爭嗰啲，冇你爭咁啲喎，點算咧？切割少少就令就成件事好好啦。但係如果一嚿石話你唔好搞我，呢間屋又唔完美，呢嚿石就冇用啦，嘥咗。所以有時我哋要明白的，而且確我哋需要與其他石聯絡。喺你前面嗰嚿石係咪完美咧？唔係。有冇機會擺歪咗啲啲啦？有機會，但係工匠卻會一路將呢個嘅防角石嘅標準重新會測量下。啊，你歪咗咩？哼翻正。點解去到第50嚿石好似唔係好對嘅？哦，第27嚿嗰個歪咗，唔緊要，翻去執佢，執翻正啲。啊，第28嚿要重新執，嗱，執翻正。所以你同我有機會要修改，但係更加重要嘅，你同我需要將自己嘅生命，英文叫 be available， 容讓。被使用，被神使用，就好似因為工匠係上帝，我同你成為一嚿石，唔可以落單。點解我哋有頭家咧？你唔可以一嚿石仔劈埋一邊嘅。呢間屋冇咗你唔得嘅，一個砌圖冇咗一件就係唔完整咯，就係有少少眼冤咯，硬係揸粒。所以明唔明白啊？所以我同你需要被擺放，要靠他聯絡得合適，要願意調教自己嘅生命。個根基喺邊度？一定要喺使徒同先知，喺傳備嘅福音，信服權柄，一定需要有頭家。而整個房子有一個嘅任務，傳揚福音。我哋呢度有一個任務，要傳揚福音。喺我哋嘅使命宣言話，我哋願意聖靈同工建立一間贏得生命、建立生命、奉獻生命嘅教會，竭盡所能。你係咩石頭都好，竭盡所能嘅意思即係話唔係冇用嘅。每一嚿石都有用，都有你應擺嘅位置，喺全地上使萬民作主嘅門徒。最後就係新身份要傳福音，我哋要結有根基嘅，我哋有頭家嘅，我哋要靠耶穌聯絡得合適嘅。所以弟兄姊妹，今日好想藉住以弗所書鼓勵我哋。如果你未有家聚，你為身有個家聚啊！呢個係我哋成長嘅地方。呢個就係究竟我哋擺兩個石擺埋一齊，你就發現啦。咦，係咪我要剁一刀，定你都要剁一刀咧？定係我同你行埋之後，發覺有啲摩擦喎？咁點樣啊？中間咪整啲泥漿將我哋兩個黐埋咯。我同你唔係好拉楞，我黐唔埋嘅喎，但係因為靠耶穌黐得埋。可能因為你擺咗落去，你就會發現到前邊啲標準唔係好啱，就要執一執前邊啲標準。所以你明唔明啊？我哋需要走埋一齊嘅，我哋唔係淨係靠自己成為一嚿磚。呢嚿磚如果坐喺度成為一嚿磚，只係一嚿磚。但係當呢嚿磚願意擺喺工匠嘅手中，可以成為一間屋，可以成為一個建築物，可以成為一個讓人生命棲息嘅地方。讓我哋一齊起身好唔好啊？今日一個好簡單嘅信息，帶俾我哋知道我哋新身份。最重要傳福音，係咩？需要有頭家，而呢個家我哋建立喺使徒先知，我哋屬靈嘅領導，話語嘅根基，並且彼此相愛。
願神繼續俾我呢種氣氛啦。如果你未有一個家，你覺得喺教會好似都係有我多一個唔多，少我一個唔少，我平日坐埋一個角落，翻嚟聚會之後走咗，其實好想鼓勵弟兄姊妹，你可以唔使咁樣嘅。我哋歡迎大家呢個地方，我哋都唔使做外人，唔使做客旅，我哋一家人嚟嘅。Amen。你同你教友講啊，我同你真係一家人嚟嘅，我同你一家人嚟噶，我哋一家人嚟噶，好唔好？揾唔 total 揾5個人同佢講啊，我好榮幸同你成為一家人，好唔好啊？揾5個人同佢講，我好榮幸同你成為一家人，起碼同5個人講，我好榮幸同你成為一家人，哈利路亞，好榮幸同你成為一家人啊，哈利路亞 ，Amen。我們成為一家人，因着耶穌，因着耶穌，成為神的女。我們成為一家人，因着耶穌，因着耶穌，成為神國的子民。因着耶穌的接近，因着耶穌如光明，因着耶穌同享福我的生命，同享生命的喜悅，同在主愛中連結，因着耶穌同受豐盛的產業，因着耶穌同敬拜，因着耶穌同敬拜，因着耶穌蒙慈愛，因着耶穌彼此恩慈來相待，我在喜樂中歡唱，我與苦難同哀享，因着耶穌共度人生的風。再來一次嘛，拖住隔離嗰個好嘛？我們成為人，因着耶穌，因着耶穌。望住隔離嗰度去講啦，好嘛？成為一家人，因着耶穌，因着耶穌，成為神國的子民，因着耶穌的接近，因着耶穌如光明，因着耶穌同享福我的生命，品嘗生命的喜悅，同在主愛中連結，因着耶穌同受豐盛的產業，因着耶穌同敬拜，因着耶穌同敬拜，因着耶穌蒙慈愛，因着耶穌彼此恩慈來相待，我在喜樂中歡唱，我與苦難同哀享，因着耶穌共度人生的風，因着耶穌同敬拜，因着耶穌同敬拜，因着耶穌蒙慈愛，因着耶穌彼此恩慈來相待，我在喜樂中歡唱，我與苦難同哀享，因着耶穌同度人生的風。最後一次好嘛？因着耶穌，我哋一齊敬拜。因着耶穌同敬拜，因着耶穌蒙慈愛，因着耶穌彼此恩慈來相待，我在喜樂中歡唱，我與苦難同哀享，因着耶穌共度人生的風浪，因着耶穌共度人生的風浪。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好唔好啊？最後咧，歌詞話咧，我哋因着耶穌同度人生嘅風浪。最後咧，我好想我哋不如兩個啊，弟兄揾個弟兄啊，姊妹揾個弟兄啊，姊妹揾個姊妹啊。當然未婚嘅姊妹遲早都要揾個弟兄，唔好咁心急。而家揾個姊妹先，可以肉緊啲攬下去啊！一齊度過人生嘅風浪。你問佢有咩喜樂同佢分擔，有咩憂愁？最後我哋用2分鐘嘅時間，我哋一齊祝福祈禱好嘛？弟兄揾個弟兄，哇攬緊啲，同佢一齊祈禱。姊妹揾個姊妹，哇攬下去，同佢一齊祈禱，祝福佢，同佢同度人生嘅風浪，喜樂分享，憂愁擦去。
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多謝主。而喺祈禱當中，有啲朋友你未接受耶穌，未相信主嘅，你都可以嚟到台前。我哋最後咧都想為你祈禱。有冇咧？你翻咗教會一次、好多次未接受主，你可以帶佢嚟到前邊，我哋都為佢祈禱啊！弟兄姊妹可以繼續嘅祝福，讓神咧喺我哋裏邊幫助我哋，有呢個愛嘅家團契，有呢個祝福嘅家聚。如果你要離去 Randy 卡聚會嘅飛，只係得最後50張，你可以咧落到辦公室裏邊咧去攞嘅。多謝主。